原來下星期五就係年30啦，兔年好快就過啦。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星期日就龍年，後日就立春。哦，原來生肖啊以立春計算㗎。咦？咁啊，立春我哋要識得點樣養生啦，顏面針點樣養顏咧？今日我哋請嚟咧非常之靚嘅註冊中醫師何惠恩醫師咧，同我哋一齊講解下㗎。你好，你好，大家。嗱，中醫咧就講究啦，調養身體咁樣啦。其實春天咧喺養生方面咧，有啲咩需要注意咧？其實咧喺中醫古籍咧，《黃帝內經》裏面有提及過咧，春夏養陽，秋冬養陰。所以咧，春天我哋最緊要咧注重保養我哋嘅陽氣，同埋提升我哋嘅陽氣。咁咧，我哋將一日咧濃縮成為4個季節去睇咧。咁所以早上咧就好似我哋而家春天咁啦。咁點樣去令到春天嘅陽氣更加好咧？就係建議喺早上嘅時間，我哋咧着寬鬆嘅衫啦，同埋用一個非常輕鬆嘅心情，去一個舒曠嘅地方咧去做一啲伸展嘅運動，注重咧我哋嘅情緒嘅抒發嘅。咁例如可能咧做一啲可能好似做太極啊、瑜伽、緩步跑啊，或者係散步等等咧都係適合嘅。咁做運動咧可以除咗幫我哋提升陽氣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咧幫我哋咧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咧，提升我哋正氣。春天咧咁多流感咧，咁多啲做運動就適合啦。咁另外咧做運動亦都可以流通我哋嘅氣血啦，令到我哋身體咧更加之氣血流通啦。同時間咧有時做下運動啦，可以輕微發汗啊，亦都可以幫我哋咧驅除我哋身體嘅濕氣咧，從而改善春困呢個情況㗎喎。咁我成日話春天養肝啦，養肝對身體有咩作用咧？係原來咧喺中醫嘅五行學說裏面咧，春天咧就係同我哋嘅木咧係相關㗎喎，同肝氣咧係相應嘅。咁而肝咧就主我哋嘅情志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如果春天肝氣太盛咧，就會令到我哋脾氣咧好暴躁啦，從而容易發嬲啊、敏疹等等啦，亦都會可能咧有啲可能出現肝氣鬱結啦，甚至再嚴重啲咧一啲肝鬱化火嘅情況。肝氣鬱結咧嘅特徵咧就可能係咧胸悶啦，或者係肝呢啲肝啊脅肋嘅位置有啲脹痛啦，亦都係咧可能胃口比較差啦，亦都有啲情緒啦，心情會唔係咁好。再嚴重啲咧，可能你會見到咧肝開竅於目啦，眼睛都會開始見到紅啦，又或者係咧目赤腫痛等等咁嘅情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春天咧就要注重要養肝、柔肝、疏肝理氣，咁就唔好令到肝氣咧太過盛啦。同時間咧，我哋係要顧乎我哋嘅心情嘅情緒嘅。咁喺飲食方面咧，有啲咩嘅要留意啊，或者有啲咩唔可以食嘅咧？係啦，咁頭先咧就講到我哋要疏肝、養肝、柔肝啦。咁我會建議大家咧多啲食一啲疏肝嘅食品。咩叫疏肝食品咧？係啦，原來咧喺五行學說裏面咧，肝咧就係同木關係啦，而咧青色或者係綠色咧就屬於木嘅喎。咁所以我哋要多啲食一啲咧綠色嘅蔬菜，例如係好似菠菜啊、芹菜啊、豆芽，係啦，呢啲都係適合嘅。係啦，咁啊白蘿蔔，咁大家都知理氣啦、下氣啦，咁所以佢呢啲都可以幫我哋疏肝理氣。即係疏肝啊！食完係啦，真係好開心啦！食完咁，另外咧仲可以咧，我哋多啲咧食一啲甘味啦，係同埋咧少食酸味嘅食品喎。咩叫甘味啊？甘味即係甜味咯，甜味可以養我哋個脾。甜啊嘛，係啊，冇錯啊！一啲可能根莖類嘅食品就好似咧係紅蘿蔔啦、薯仔啦、番薯啦，或者係蓮藕等等嘅。係啦，咁女仔中唔中意食酸嘢啊？中意喎。咁但係喺春天嚟講咧，就唔好食太多酸嘢啦，因為咧酸味入肝啊，佢會養肝，亦都會令到肝氣太過，從而咧可能係會令到可能情緒有啲波動咁樣嘅喎。咁如果湯水茶療方面咧，有啲咩推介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咧，我今日都帶咗2款，一個湯啦，一個茶。咁可能喺就快接近春天啦，大家可能會好多應酬啊，大魚大肉。咁我呢個咧就可以幫我哋咧疏肝同埋咧健脾，亦都可以益氣嘅。咁咧材料咧就有一個淮山、紅蘿蔔啦，各1支。咁呢2樣嘢咧可以幫我哋疏肝，亦都可以幫我哋養我哋嘅脾喎。咁另外咧就有蓮子、陳皮，亦都可以幫我哋咧健脾啦、去濕，咁就啱晒春天啦，好潮濕嘅天氣。最後咧比較特別嘅咧就係用炒麥芽啦。咁原來炒麥咧係幫我哋疏肝回乳健脾嘅喎。咁所以咧有時食得好飽飽滯滯咧，食翻啲炒麥或者用炒麥芽去浸茶咧，原來可以增加我哋嘅胃口。不過咧要注意，因為佢有回乳嘅作用，咁所以咧如果係受緊乳嘅媽媽咧，就記得要避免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另外一個咧係啦，另外一個茶水咧就係啱啱好似而家春天啦，大家可能都比較容易多感冒啊、咳
收。咁我今次咧就用桂花啦，呢個係溫性啦，入肺經，可以幫我哋咧溫肺止咳嘅。咁另外咧有個蘋果咧就可以增加甜味，就頭先阿醫師講過，甜味咧可以養我哋個脾喎，所以呢個咧就可以幫我哋咧健脾啦，同埋溫肺止咳嘅。咁就加埋個紅棗，亦都係有個甘甜入脾嗰個作用。不過記住，如果係咧咳嗽痰多嘅人咧，咁我建議佢就唔好加紅棗，會比較適合嘅。嗱，何醫師養個肝咧就面靚啊嘛。係啊。頭先宋之玲話咧，原來針灸都可以養顏喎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冇錯啊！如果咧我哋多啲咧用面部美顏針去針灸我哋嘅皮膚嘅話咧，可以令到咧皮膚嘅顏色咧係更加之紅潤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一啲細緻嘅皺紋啦、面部嘅下垂啦，又或者係唔平均嘅情況咧都可以改善嘅喎。仲有咧可以幫我哋咧均勻翻個膚色等等嘅。咁呢啲同一般嘅傳統嘅嗰個針灸有啲咩唔同嘅咧？如果傳統一般嘅針灸咧，可能大家都會見到，好似呢一種咧，可能係不鏽鋼做啦，咁多數都係會用翻一次性啦，咁即係用完即棄啦。咁但係咧呢一種針咧就會粗少少，我都會用喺面部嘅，但係佢都唔粗嘅，佢大概可能係0.2 mm 左右啦。咁佢會針喺我哋嘅肌肉層嗰度嘅，咁就可以咧令到皮膚下面嘅肌肉咧更加之充盈有氣血啦，咁從而支撐翻我哋個面部嘅肌膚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會選用一啲咧比較再幼細一啲嘅，好似呢個咁。嗱，呢啲咧就有個管心啦，咁啊幫助輔助入針就更加適合嘅。咁子玲可以睇下，哇，好有彈性嘅，你可以發一發佢喎。係啊，好得意㗎，係啊，甚至比頭髮更加幼。但係佢可以拮到入去啊？係可以嘅。咁我哋咧好快，因為點解佢？因為太幼，所以佢其實冇乜力。我哋多數就用管針咁去輔助入針咧，好快好迅速，個感覺痛感亦都會減少咯。咁同埋可以入到一個皮膚好快咁入到個深層嘅位置嘅。唔痛㗎？係個感覺咧非常之輕微，大部分嘅人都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咁通常一般咧，每次係落幾多針啦？有冇話要留幾耐咁樣，同埋可以 last 到幾耐㗎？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用20至30支針嘅，大概留30分鐘。咁我會建議咧，如果想有明顯嘅效果咧，就做6至10次啦。咁大概咧就可以，譬如完成咗之後咧，個效果你滿意啦，咁都可以維持大概半年左右嘅。半年啊？係啊，咁好啊！但係你睇話唔痛啊嘛。係。但係會唔會有啲咩拮咗落去流血啊？有啲咩副作用啊咁樣啊？係。有時咧面部嘅針灸，因為面部咧佢個血管係比較豐富啊，咁所以咧都係不避免咧，有時有少少出血，不過好快按壓咗咧都會即時止血啦。咁就個瘀咧都會好快散嘅。咁同時間咧佢嗰個針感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大。喺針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加強我哋嘅保濕啦，令到我哋嘅皮膚吸收更加之好㗎。咁我哋有啲咩要注意，同埋有咩人係唔適宜嘅咧？如果係血液凝固有問題啦，或者係孕婦嘅話咧，就唔適宜㗎啦。另外咧，針灸完之後咧，其實佢都冇舒緩期嘅，即時咧都可以化妝啦。同時間咧，建議大家咧做完針灸之後咧，其實可以做一個認真嘅保濕護理，因為咧喺針灸嘅時候咧，迅速咁打開咗咧一啲皮膚嘅微細通道啊。其實咧好多時我哋用嘅護膚品只係停留喺皮膚嘅表面，冇去到真皮層。但係咧喺針灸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打開咗呢個通道，從而啲護膚品咧更加容易吸收去皮膚嘅底層，令到效果更加之好㗎。明白，多謝晒何醫師嘅分享。如果有疑問咧，可以請教醫生或者係相關嘅專業人士。